好鍾意畫畫，每一筆都令原本單調乏味嘅白畫紙添上活生生嘅色彩。可惜嘅係，我嘅人生並唔係一幅畫，只係一張白紙，因為我冇夢想。畫得好靚啊！多謝。你平時都喺度畫畫㗎？我叫葉樂夏，你呢？嚇？奇怪嘅，突然間問人個名都有。我叫戴垂直。大隨的，下次見啦。下次。喂，不如我哋今日食晏嘢啊！好啊，雲田嗰套，不如問下佢先啦。好啊，不如去晏嘢。又想。有啊。拜拜。拜拜。我想食麥樂雞，我正想問你想食。哈哈哈。仲有安格斯嗰啲知唔知啊？琴聲彈得幾好喎。咦，係你？彈得咁好嘅，你想做音樂家？秘密。你呢？畫畫咁叻，一定想做畫家啦。唔係啊。唔係啊？咁夢想呢？冇。你跟我嚟。做咩啫你？好啦。見到啦，呢個世界之所以咁靚，係因為人類對呢個世界有嘅夢想。因為人類嘅積極嘅態度，你先可以見到咁靚嘅景色。咁你呢？你嘅夢想係做畫家。嚇？作家？咁唔係畫家咩？都話畫畫只係我嘅興趣。為咗成為作家，我好好咁規劃咗我嘅人生，然後我再冇見過葉樂夏。葉樂夏就好似喺我人生入面消失咗一樣，我有嘅只有佢俾我嘅封信。佢叫我12月31號戴垂直嘅時候先可以打開嚟睇。Hello， 戴垂直，聽日就係2018年啦。小説寫成點啊？講真，你話要做作家嘅時候，我真係嚇咗一跳。點解？因為你嘅畫救咗我一命。第一次見你嘅時候，我原本係諗住自殺。我嘅家族遺傳一種怪病，到我16歲嘅時候，潛在嘅失憶症就會發作，過去嘅所有記憶都會消失。而聽日2018年1月1日就係我16歲嘅生日。你嘅畫俾咗好大嘅動力我，你嘅畫充滿住生機，令我打消咗我自殺嘅念頭，令我想繼續生存落去。戴垂直係你拯救咗我。